係為我哋培德學校籌款嘅，所以好多謝各位擁護。依家咧我哋就有請我哋全體事向各位致敬。依家咧就開始我哋個節目啦。咁喺呢度咧，我要多謝好多位由各地嚟欣賞我哋，有幾位朋友喺加州啦，喺Atlanta咧，咁過嚟專登搭飛機過嚟擁護我哋嘅。咁就好多謝呢兩位同埋各位。依家開始，我哋由我哋陳校長Susan Chan為我哋講幾句説話。太多謝晒你哋嚟呢度接觸我哋，同埋多謝晒阿 James 同埋佢啲朋友嚟呢度唱歌，我哋真係好多謝你哋，多謝晒。Thank you so much to everyone for coming out tonight, and especially thank you to James and his friends for putting on a really great show. So thank you for your support and all of you. Thank you. 喺呢度咧，我要介紹我哋粵韻個元老黃炳光先生，因為佢以前前2年係社長，依家佢退咗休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就今日會作為我哋個司儀。因為佢隻腳有啲唔方便，佢依家咧就會坐喺下邊同我哋介紹節目。有請黃炳光先生。企喺度得啦。多謝主席。黃生同我哋講幾句説話。粵韻傳情應時宜，金曲送語會培德。各位尊貴嘅嘉賓，大家好，多謝。我咧年紀已經老啦，行又唔行得，企又唔企得耐。所以咧，我冇辦法為大家服務啦。唱歌，唱歌咧又撞板又離譜，所以我不如咧喺底下做個少少嘅司儀，做得唔好，希望大家原諒。仲有咧，我恭祝大家龍精虎猛，身體健康，事事如意，想做乜就做到，呢個最好嘅祝福。今日第一首歌就係12欄杆12差，呢一支歌係好好聽嘅，而又帶有懸疑同埋神秘嘅色彩。佢咧可以最後咧能夠育成一對才子佳人嘅美滿。請大家細心欣賞，呢支歌係由我哋嘅主席關苗先生同埋梁正芬小姐為大家獻唱，有請兩位。你哋唔好聽佢講啦，佢先至係手腳唔靈，你聽把聲，94歲嘅老人家聲如洪鐘，所以
你唔好聽佢亂咁話 OK，佢同我哋唱得㗎。
我追到西，似有黃刀，不見影，更未見蹤。歌聲飄忽滿空中，似他似泣似恨，唱出怨調愁詞，定有忍痛，雖哭無淚歸，心激憤難自控。合煙園裏淡煙石徑傲煙決定茶內容。真係奇啦！明明喺度好聲音嘅噃，點解嚟到又無影無蹤嘅呢？揾過晒都唔見，究竟是人抑或是鬼呢？真係奇啦！黑暗間又冷風，拖住走仲似風，不見蹤寂寞陰公，已經滿身冷汗，突然就木浮浮，又樂要痛，花因裏人亦似惡，覺得我捱路東，神知人不知足，我腦口是種種，不知怨為往世還往東。你到底是人抑或是鬼啊？請公子行前一步，看清楚我是人抑或是鬼啊！月夜看雕容，風之長若多莊重。柳時飄垂呢，正是原來是你何必夫婦相纏，情深中過難，悲我世世分分。不可對人言，小姐既有人從跟你告知不才，不能排解一二呀。請問公子的高姓大名？我本是家計後人，一向客居京中。胡說！石牧師近得一字，意在與前並世京師啊！竹庭兄之死，小姐你點知㗎？我當然知啦，在傳我世兄相連，人已命喪在人路，你我相在天路。如此說來，小姐你豈不是鬼？咁你又唔使咁驚，有道人不犯鬼，鬼不傷人。但係你冒充食家之前，我算荒謬。求兄有生氣，心扉欺騙，皆因好奇無從。我與情人輕
歸天，永不遮再逢。怎知氣勢剛一月，他父親竟再分信來，促他快返鄉中。石學師既知其自身嘅，又再行催其自返鄉，顯有別情。小姐所料無差，不在因一時好奇，所以立即嚴懲可愛，意欲查明究竟。及至抵達此間，方知石老師已失手塵寰。當時眾人皆誤我為石公子，所以不才也可疑，決定將錯就錯，無認同兄身份，牛明查真相。為是一來結遭怪異，正感喘喘不安，不忌考驗小姐你嘅幽魂出現。小姐你倘有冤情，不才願為昭雪啊！自從塔中相遇，倩影難忘。倘無不棄，穩定交易，三生有幸啊！寧願以鬼甜蜜眷戀生死與共，永久相依，皆因愛情獨有所鍾。公事人鬼說好，陰陽已同，縱使君有憐香之心，亦不能以貴為負。小姐一顰一笑，何以上人呢？雖則分隔陰陽，亦願結人鬼之緣啊！生
話永流傳，千秋人讚頌。在問心馬，花前松那世，永為群天邊，不作彩花風。麗影舞綠松，向風帆歌頌。多謝多謝。